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書哥話慕容冇睇錯人。喂，西洋菜，嗰壺茶咧？嚟，馬上得啦，各位，唔好意思啊。唉，表哥，好似你咁前怕虎後怕狼，一世定地踎大排檔啦。做嘢啦，做嘢啊！走。唉，西洋菜，開講都有話嘛，好醜嘅命生成㗎。啊，好啦，唉，我都唔阻你做生意啦，我走先啦，啊，埋單。係啊，你好好聲都好為到我哋，咪就係今日呢樣揾錢嘅道呢樣，聽日嗰樣揾錢嘅道嗰樣。一個吉完我就到你夾啊！我咁做係咩啊？都係為咗屋企揾錢咋，都係為咗你同我蘇蝦咋。而家成個大院除咗八姑咧，你哋屋企係最有錢。唔係而家見我哋有錢啊，就喺度詐詐諦諦搏晒懵啊！呢啲咪眼紅咯，正式啊！我窮我有你，你窮啊你抵死！我都係隨口講多句啫喎，你真係咁樣得？唔怕得罪講一句，做人最忌係乜嘢？知唔知？一朝得志係語無倫次啊！發財，你講笑啫嘛，老吳。他說西洋菜你冇發財個命啊！我西洋菜最憎人講呢句話啊！窮就要認命咩？啊！邊個講窮要認命？我財款財就不認命，不認命就對了。成個大院一時間發達應該係佢，只不過咧運氣爭啲嘅啫嚇。我窮我有你，你窮啊你抵死！其實我話你呢，你上次去揾阿太子邊揾嘢做揾唔成啊，你冇揾啱人喺佢身邊，話得是強，話無用，冇錯啦。華生你好忙啊！哎呦，蔡生啊，哎有乜咁錯到？你坐。啊，嚟，華生嚟，飲酒。咁啊，炳哥咧又開新商行啦，方便引薦下咧？可以，不過呢件事以後先再傾。我哋今日飲得咁開心啊，乜嘢都唔講，嚟只談風月。啊，西洋菜，其實你第一時間嚟揾我啊，我就已經好開心㗎啦。點解咧？嗱，你有咩事第一時間諗起我啊嘛，唔將我當外人，你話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冇將你當外人㗎，我哋有交情㗎嘛。其實做朋友又好，做生意又好，都要以誠相待㗎。不過咁樣喎，公司有個規定㗎喎，要經過考核先能夠做主管。大哥，你等我好消息啦。你知唔知啊？你簽咗呢個合同啊，我哋公司要蝕幾多錢啊？要蝕錢？梗係啦。就算我傾家蕩產，我都賠翻啲差價俾你。呢啲錢咧就唔使你賠啦。呢次咧我係揾人嚟同你上課㗎，好似呢份合同咁啦。你做錯咗能夠勇於承擔責任，唔係推俾人哋，呢啲就係你嘅優點。多謝你教我做人做事，多謝你。只要你日後啊謙虛肯學，就會成大事㗎。老闆啦，好，我告辭。好嘅，老闆。聽講最近你做筆大生意喎，係咪啊？諗唔到商你咁快收到風啊！